全民抗疫义不容辞。李居明谈最新疫情。咁啊，林记，今日咧就你攞咗一个题目考我喎。唔好咁讲啊，师傅，因为其实咧我都跟随咗师傅去学佛法都一段时间啦。咁其实咧每一日都会做功课嘅。有一样嘢我好想同大家分享，就系、透过佛法咧，师傅呢排成日讲噶啦，人个心最紧要安定，就自然就可以战胜好多唔同嘅天灾人祸啦。咁喺我每一次做功課之前同埋之後咧，都會敲一敲個磬嘅。敲磬嗰一下，聽到嗰個聲音嗰個磁場嘅震動咧，其實係令到我係個心平氣和，同埋好似有一種好寧靜、好喜悦嘅感覺，就係呢個聲音啦。係咪好舒服咧？咁所以你會明白點解我哋寺廟嘅時候，我哋見到啲高僧咧喺度敲個磬，咁其實就係佢哋都要化二黑五黃。因為如果係寺廟裏邊嘅二黑五黃唔化咧，佢哋頭腦唔清醒咧，咁即係等於佢哋修行唔到啦。咁你而家改開唔開示，你頭腦要清醒噶嘛嚇。咁啊，第二樣嘢和尚都會病噶嘛，咁所以你敲下個磬，咁你就可以化解咗個二黑，咁你咪唔會病咯。所以所有我哋中國古文化或者佛教嘅文化裏邊咧，每一樣嘢都同樣有得解嘅，等於古代咧，當佢一上馬嘅時間，所有嘅戰士上馬要去出陣打仗，要勝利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上馬之前咧，原來都會念一個決嘅喎，嚇嗰個決就係貪具六文廉武破左扶右拔，哇，深唔深啊？好深啊！貪就係貪狼性，咁大家都知道有一套戲叫做三個字嘅，你記唔記得？叫做咩啊？係啦，殺破狼，殺就係七殺，破就係破軍，狼就係貪狼。所以貪具六文廉武破左扶右拔，貪狼星叫一白飛星。巨咧就巨門星就二黑病符，而家要化嗰個就係巨門星，而家搞到我哋好大鑊嗰個就係巨門星。咁而呢個巨門星咧就係代表火星同土星嘅加持，喺2019年到2020年呢兩年裏邊，特別係2020年今年，聽住係呢一個土星同火星逆轉，逢親星一逆轉就多事。咁所以2020年咧，佢呢一個火星同土星逆轉，去到六月份嘅時候咧，嗰個火土嘅星咧，佢逆轉完之後咧，仲大劑停咗喺度唔喐。咁會點樣啊，師傅？停咗喺度唔喐，我唔知啊，我只係估啫。因為我哋唔係神仙，我哋唔係百分百可以預卜曬所有嘅未來。等於我求支籤，求下下籤，知道下下籤，我問你點算？所以2020年咧，去到六月份嘅時候咧，我哋靜觀6月6號西曆到7月6號咧，即係呢個月裏邊咧，嗰個火星同個土星凝聚咗喺度而唔喐。所會產生嘅問題係去到邊呢？ Okay. 目前我哋只可以觀察，同埋只可以叫大家盡量要小心忍耐。咁所以咧，這個就係巨門星啦。貪佢六文廉武破，六全星、文昌星、廉精星，廉精星就五黃煞。所以呢一個嘅巨門同埋廉精星咧，而家目前要化解。所以咧，我哋都要做一個叫腳踏七星啊。腳踏七星就係話咧。搭住呢幾粒星嚟行咧，就可以駕馭到所有嘅災劫。但係點樣搭住佢哋嚟行？搭住佢咧，就係頭先我哋講到所有古代嘅戰士咧，都係上馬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念貪具六文廉武破，破左扶右拔。咁佢就會左腳伸出嚟行嘅時候，行第一步，左腳行先。左先。係啦，就行。貪具六文廉。武破破左扶右拔，原地踏步，腳踏七星，貪具六文廉武破破左扶右拔，呢個就係破軍啦。一破嘅時間咧，就係所有嘅地裂開，而可以將敵人係制服嘅。咁破完之後咧，然後就跳上個馬，一跳上個馬嘅時候咧，一邊一打落去嘅時候咧，就係念左扶右拔，只馬就向前衝，於是就將敵人咧係制服啊！咁所以咧，一陣間咧，大家我一路講嘅時候咧，
大家就可以畫面度睇到咧，我係做呢一個叫腳踏七星嘅呢一個步伐嘅行法。師傅，我想問一問啦，咁而家我哋唔係古人啊嘛，就唔會上馬噶啦。咁我哋應該背到去最後破完之後，係咪應該係跳入 lift 啊？左褲右拔，你向前行啦。咁所以通常嚟講，你朝頭早都係當你出門嘅時候，你咧就攞咗你嘅手袋，攞曬你啲嘢嚇。咁然後你就閂咗你後邊道門先，因為點解咧？做呢一個東西咧，唔可以行翻轉頭嘅。係啊，要向前行。所以你行做完咗之後，然後先見，哎呀，我唔記得閂門啦，咁啊唔得。而家好忙嘅，臨出門口之前又要戴口罩啊，咁樣。鎖戴口罩，鎖曬門，跟住然後咧就喺個門口嗰度就行貪。巨六，咁呢啲步伐可以大可以細嘅，亦可以原地踏步都得。貪巨六文廉武破，破完咗之後右腳再嗌一聲破，一破嘅時候大踏力一插喺個地下度，即係話咧前面所有啲瘟疫全部都可以走曬啦。然後左褲右拔向前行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揸車嘅説話咧，你可以喺個車坐喺個車位嘅時候咧，輕輕腳喺只腳嗰度咧做呢個動作都得。又唔好一大個坡嘅時候咧，成架車俾你踩爛啦。咁啊，亦係咧，所有嘅老人家咧，喺呢段時間，如果你神運嘅説話咧，你亦可以咧係戴住口罩咧喺公園嘅時候咧，係原地踏步啊，貪巨六文廉武左右，亦可以屋企裏邊咧做呢個貪巨六文廉武破左褲右拔嘅呢一個口訣，同埋你腳裏邊喐動。咁而喺屋企裏邊咧，就喺個餐台喺你食飯餐台。嘅四圍咧就行一個八字啦，行一個八字，即係譬如你一攤咗擺呢度，咁你行嘅時間就咁樣行，就唔好咁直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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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打個圈圈咁樣行，行完之後又行個圈圈，行完個圈圈又行個圈圈，喺屋企裏邊咧係行圈圈嚟踏步，係不斷行呢一個所謂叫 infinity 啊，即係好似個八字咁嘅形態嘅東西咧，呢個就係一個宇宙嘅符號，能夠加持你，使到你行運。同埋使到你係三元不敗，永遠健康。所以用貪巨六文廉武破左褲右拔呢個腳踏七星嘅方法，或者屋企裏邊行一個八字形嘅方法，都係能夠增加你嘅能量，同埋係能夠達到防疫行運嘅最簡單嘅方法。